各位狂夫嘅讀者好，YouTube 嘅朋友好，我係 Albert，而家係香港時間咧，2025年6月2號啊，咁我哋咧就係製作咗呢個短片咧，就希望趕得切喺6月2號晚上，即係美股開市之前咧係發布嘅。嗱，咁咧就已經同大家相隔咗咧差唔多4個禮拜，1個月都有啦。上一次我哋出片。本來我哋平時係應該2個禮拜，最長3個禮拜出一次，所以以前係抱歉，因為咧中間咧身體有啲唔舒服，同埋亦都有一啲短嘅即係離開香港出差咁樣。咁我哋翻轉頭咧就而家咧就美股咧處於一個大家都相當有爭議嘅一個咁樣嘅，仲係相當有爭議一個咁嘅階段。點解咁講呢？因為從幾個重要指數嚟講咧，佢就已經突破咗我哋講嘅重要嘅阻力咯。但係亦都之前因為反彈得厲害咧，可能會有啲反覆。但係我哋睇法咧就係已經轉變咗咧，就係話已經係見咗底嘅機會係高㗎。咁即係話嚟緊咧，反過嚟講就創新高嘅機會咧係反而更加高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咧，能夠支撐呢個牛市啊，即係所謂 bull run 啊，一啲主要嘅因素。嗱，我哋一如既往咧，我哋先睇睇幾個指數先嚇。嗱，大家記得咧，我哋喺上一次嘅片咧，係同大家講過，喺標普嚟講咧，一個好重要嘅阻力係5750。咁相應地咧，我哋俾呢個納指100同埋綜合咧，都有一個重要嘅阻力位啊。道指同埋呢個羅素2000都有。咁當然我哋就會比較 focus 咧，就喺標普500啦，同埋納指啦。嗱，咁呢個5750咧，係已經係升穿咗一段時間啦，唔係幾日。咁呢一個位咧係一個好重要位，因為亦都係200天線附近啦，而且係整個跌幅咧超過咗0.618。所以我哋咧亦都係要接受嗰個市場嚇話俾我哋聽嘅信息，既然係咁強，我哋就唔好一路仲繼續係睇淡啦。但係當然啦，我哋都要分析係咩原因咧咁樣嚇。嗱，呢度咧我哋就不如大家一齊去睇一睇咧，我哋轉轉畫面就嗰幾個指數嗰個表現先嚇，一如既往。嗱，呢度咧就係標普500嘅圖啦。咁你睇到咧，就佢之前喺高位度一路跌咧，就曾經有彈過下啦嚇，咁一路。嗱，其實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市場有啲人認為都已經咧唔會點跌噶啦，但係事實上就唔係啦。呢個咧係幾時嘅事咧？呢個係即係即係所謂嗰個 Liberation Day 啊，即係個宣佈就宣佈咧一個好瘋狂嘅、好急進嘅一個咁樣嘅關稅政策，嗰時就跌落去。但係後邊亦都因為咧，去到我哋講個重要嘅支持位就反彈，而且佢後嚟咧就將佢呢個瘋狂嘅嗰個關稅咧係即係將佢溫和咗，咁跟住有一個強勁嘅反彈。嗱，咁彈上去咧落翻嚟呢度，又再繼續彈啦。呢度咧就已經形成一個好似高低腳咁樣，亦都可以形成一條咧上升軌。咁當然我哋開頭都諗住佢彈到嚟，我哋而家虛線呢度咧就係嗰個重要嘅阻力嚟嘅。呢個阻力亦都係咩咧？亦都係200天線啊！你見到紅色嘅200天線，咁亦都係高過4月2號啦，所以 Liberation Day 啦。咁好，我哋覺得係唔應該會彈得超得過嘅。竟然咧係完全超過晒。彈上去之後，當然有時候搞突破嘅，可能彈上幾日就跌，歸翻上去跌落嚟，咁就唔算啦。佢打上去，佢係曾經落翻嚟，但係落翻嚟你睇咧，大家咧，佢掂一掂嚟200天線，都未去翻我哋嗰個，未掂到我哋講個 key，即係個重要嘅阻力位。而家變咗係個支持位啦，一跌落嚟冇穿到嘛，仲要升翻轉頭。
嗱，所以我哋就要接受咧，接受，而且升翻轉頭咧，佢仲喺條上升趨勢線。嗱，當然咧，之前咧彈得咁厲害，你話而家會唔會有啲再跟住有啲橫行啊、反覆啊，被所謂拉回啊，再拉翻落嚟，又再點點都得嘅。但係咁就一搞咁耐彈得上嚟，穿過晒呢啲阻力咧，落翻嚟你都未必會穿得到呢個50天線。我哋睇法係咁。甚至連落都唔落翻嚟，因為大家睇到呢度咧，其實有個 gap 位㗎，呢個係一個 gap 位嚟㗎。啊，我刪咗啲平均線，你容易啲。係咪有個 gap 位啊？佢其實冇補到嘅，一個好強勁嘅動力咧，就係佢唔會補晒。嗱，如果佢補晒咧，會跌到翻落嚟呢啲位啦。咁我哋就有理由懷疑咧，會唔會再探深啲？而家佢都冇補到，可能一路都唔補都唔定㗎。嗱，咁啊標普咧係咁樣啦。咁咧我哋就睇一睇埋嗰個 Nasdaq 咧，Nasdaq 咧100，嗱 Nasdaq 100咧彈得都係好勁，嗱呢個咧就係個 Fibonacci 由最高落嚟成個跌幅嚇，咁呢度就0.618啦，嚇呢個0.618，咁我哋之前咧我哋畫咗一個阻力位嘅，大概喺呢啲位度咧嚇2萬幾，咁。你見佢咧，佢 gap up 咗上去咧，回過落嚟嗱都冇跌穿呢個嗱，而家呢條呢個咧就唔係618啦，即係應該超過70噶啦，回一回都冇補翻下邊呢個 gap，又升啦。啊，到星期五咧就有啲蠱惑嘅，曾經嗰日星期五都係好反覆嘅，又上又落，最後都係 V 翻上嚟。但係今日期貨又有啲落嚟。但係我哋想講咧，就係話呢兩個重要嘅指數咧，都係已經反彈收復超過0.618，近至超過70%，亦都係已經超過咗我哋講嗰個嘅重要嘅阻力位，而家係變成支持位噶啦。咁我哋睇到個平均線咧，啊，嗰個重要阻力位都係我哋嘅平均線度附近嘅。咁而家距離嗰個200天線已經拉開咗啦。啊，咁所以咧就呢個反彈係厲害嘅。咁而家距離個高位咧，其實好少嘅咋，幾個 percent 嘅咋。但係呢個位咧，其實呢度幅圖冇顯示啦嚇，係啊成交密集區嚟，所以喺呢個位度去消化比較長啲嘅時間，有反覆咧係正常嘅。但係喺 Nasdaq 100嚟講咧，佢呢條產生呢條上升趨勢線咧，暫時都未有破壞到。嗱，佢可能遲啲喺呢度咁樣搞嚇，或者稍微穿一穿就升翻上去都唔定，咁啊繼續一路咧就向上突破，機會係比較高啦。好啦，咁我哋就睇埋呢個納指綜合啦，嚇都係類似嘅，嚇都係類似嘅，係嘛？即係而家仲喺200天上面嗱，而且你留意咧，嗰20天線咧已經升穿咗個200天線啦。咁呢啲都係話咧，佢哋以後咧就慢慢會變翻呢個牛排列啊，即係話由近到遠嘅平均線咧順序排列向上張開。目前未係，但係而家會逐步改善緊啊嘛。好，我哋睇埋個道瓊斯指數，嗱道瓊斯指數咧就差啲啦，因為道瓊斯指數咧。我哋即係之前都有一個，呢度我冇畫到出嚟，但唔緊要咧，都係喺200天線嗰啲附近嗰度。嗱，你見到佢曾經穿咗我哋講嗰個嘅阻力，亦都係200天線咁上下啦嚇。佢係跌翻落去，而家升翻上嚟咧，但係又冇升得穿翻呢個200天線，所以道指嚟講咧係比較弱啲。但係大家都可以理解，因為裏邊有 Apple 啊。喺 M7 裏邊咧，佢表現都係比較弱啲，而家相對嚟比較弱啲，所以佢亦都影響到咧道指嘅表現嚇。但係佢都仍然咧去產生條新嘅上升趨勢線，佢冇呢個跌穿，暫時冇跌穿，所以問題不大。可能喺度有啲反覆，所以我哋有反覆嗱，唔好話我哋一轉咗話審慎樂觀，可能創新高咧，就嗱聲買嘢，唔係咁樣嚇。其實仲有好多風險因素存在，但係我哋都睇到有啲正面嘅因素咯，可能將來會進一步發揮出嚟咧，係令到呢個牛市可以繼續向上啊！咁我哋後邊會講嘅。
我哋講埋嗰個我哋講埋嗰個乜嘢先？講埋嗰個即係 IWM 啦，咁就係跟蹤嗰個嘅羅素二千嘅。咁你用 IWM 冇嘢嘅，咁其他嗰啲都可以嘅。譬如你標普100，納指100，大家都知道用 QQQ 啊咁樣啦。咁即係你交易嘅時候咪用呢啲咯，ETF 咯。嗱，你見到佢係比較弱，即係佢一路彈上嚟咧，都冇辦法升穿呢個200天線，而且咧佢嗰個嘅即係你一睇就知噶啦，個高位喺度咧，佢點會有0.618啫？冇噶，即係唔使拉個圖你都睇到啦，已經好弱。所以呢啲時候咧都唔係，佢唔係一個強勁嘅牛市啊。咁啊睇你點睇咧？你話咁呢個牛市真係好弱喎。啊，亦都可以咁講話，呢個牛市咧，如果佢能夠佢啲積極嘅因素發揮咧，佢可以走得更勁。咁就連呢啲細小板公司咧都會受惠。而家嚟講係好難，一個分位咧減咗一次，好多啲細公司真係死下死下嘅，仲係死下死下。大公司唔緊要啦，佢有護城河啦，有品牌啦，佢有科研嘅力量創新啦，佢嗰個嘅我哋一路都講啲大嗰啲科技。佢有嗰個即係壟斷啦，半壟斷啦，喺市場嚟講，佢哋嗰個即係profit margin 就深厚啦咁樣。哎呀，你有幾厘對佢哋嚟講唔係真係影響好大，但係對細班公司就唔同啦。所以呢個咧，我哋暫時咧交易上都唔好話掂，而嚟都係去翻啲大價科技或者係金融板塊嚇。遲啲我會同大家再講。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睇到幾個指數咧。以標普同埋納指嚟講，其實應該話已經證明到俾我哋睇，佢哋係有料到啦，應該唔會再穿底噶啦嚇。問題就而家可能會有啲反覆，然後遲啲即係可能係醞釀捉取力量係創新高添。好，咁我又想講下啦，究竟過呢半年一年成個市嘅表現係點㗎？邊啲板塊係比較強啊？咁樣。咁呢度咧，我就需要咧就再換一換一啲畫面嚇。大家睇到呢度咧就係標普500同埋佢有11個板塊咧，6個月同埋12個月嘅表現。嗱，如果6個月嘅表現咧呢度左邊呢邊咧就係差，因為今年嚟講就係舊年嘅高位一路跌落嚟，而家係收復緊啫，佢未係完全100%收復。咁裏邊你睇到咧，就係標普咧，仲係跌緊2%嘅。如果即係簡單講，你如果6個月前你喺最高位嗰時買咧，你而家仲係坐緊艇嘅嚇，因為仲捱緊2%啊嘛。咁另外咧，就咁多個板塊裏邊咧，最差咧半年嚟講咧，就係 energy 啦。比較好嘅板塊係咩咧？communication service。嗱，communication service 大家知道，除咗傳統我哋講嗰啲嘅 telecom 裏邊，因為加咗有 Google 啊、Netflix 啊、Meta 呢啲，所以咧佢哋而 Netflix Meta 啲表現係唔錯，所以佢哋都係唔錯。其實有成即係有3%啦。如果你即係簡單講，你買呢個 ETF 年初咧就仲好過買 SPX 啊。咁嗰陣時唔知嘅，即係咁講下。咁而家你回顧啦，咁你另外你見 technology 咧都係唔得嘅，都係蝕嘅，都係蝕嘅。咁另外咧蝕嚟講，大家都蝕噶啦，蝕得少啲嘅咩 financial 金融板塊就係裏邊有證券啦，有個大嘅投資銀行、大銀行啊，同埋有嗰啲保險公司嘅性。嗱，佢全年嚟講咧，佢都唔錯嘅。全年即係由舊年5月，而家6月初啊嘛，由舊年5月到到今年即係6月啦嚇，咁12個月咧就係佢有成12.9，最好嘅咧嗱都係 communication service，然後咧係咩 technology 啦、utilities 啦、industrial 啦，係嘛？其實 technology 都唔係最理想喎，即係其實過往一年咧。所以話俾你聽咧，嗰啲 technology 有上有落。其實你買 technologies 咧，老實講，有時可能一上左一巴右一巴添嚇。咁最好反而咧係 financial。
咁呢個咧就係可能因為阿 Trump 咧，即係特別今年嚟講咧，即係佢會 deregulation 啦嚇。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嘅即係遲啲又會減稅，但係減稅個板塊都要受惠嘅。咁但係因為佢嗰個關稅戰咧比較受傷係嗰啲所謂貨品啊嘛。嚇，即係限制人哋 Nvidia 出口，又或者邊啲嚟度有加稅咩成，而 finance 好多係服務啊嘛，佢冇咁受嗰個關稅戰影響啊，所以咧佢相對嘅表現係好啲嘅。好，咁俾大家所以睇咧，就有時唔好話買美股就一定係話覺得就係technology 咁樣。咁而家咧唔係話唔好，你好 Nvidia 係好一次業績都好，但係點解一路都係業績好之後又創唔到新高咧？仲有時就懟幾日落嚟，懟咗2日啦嚇，星期即係出咗業績之後，因為又係因為始終嘅中國嘅市場嗰度受限制。咁但係最近好咧，亦都因為放寬咗對沙地阿拉伯啲國家嘅出口管制，哇！沙地嗱嗱聲嚟投資6000億，就啲 AI 嘅基建啊等等啊 data center。好啦，咁大家就有一個印象咧，過往呢年嚟講，其實最好係通訊服務同埋咧金融，因為通訊服務嗰啲咧，佢比較上都係少受呢個 tariff 影響㗎。佢 Netflix 咁樣，佢唔會因為啲 tariff 佢 Netflix 啲人睇少咗噶嘛。嗰個 Meta 亦都係啦，邊啲國家有佢個服務嘅，佢咪喺嗰度揾到啲廣告收益咯。呢啲個收益跨境嘅，其實佢唔係啲 physical product 嘛，你抽唔到佢關稅嘅。get 唔 get 到講咩？大家，所以有時啲嘢我哋都要美股係強喺啲科技股，但係你都要睇清楚啲。係邊啲科技股，同埋而家因為個 trade war 咧，中美競爭博弈咧，就主要就喺個科技方面，所以呢度亦都會形成一種傷敵800自傷7000咁樣咯，啊，傷敵800自傷700咁樣咯嚇，咁樣。好啦，咁呢個就大家有呢個印象咯。同埋另一樣嘢咧，個市依然係非常反覆㗎嚇。嗱，我就攞星期五同大家做一個例子去講咧。所以過往半年有啲朋友，包括我咧，個成績都唔係咁理想，即係同自己嗰個比較係爭咗，就係因為好多時候咧好 choppy 啊，反反覆覆咁樣，日日變嘅可以。嗱，你睇星期五咧，佢就開市嘅時候，嗱，呢個係分鐘圖啊，1分鐘圖你睇到嗰啲變化啊嘛，呢個係 QQQ 嚟嘅。開市嘅時候咧，呢個時間大概係開市啦，之前就懟落嚟喎。最近係比較少嘅，最近通常都係拉上去噶嘛。好啦，懟落嚟咧，好啦，跟住咧，因為出咗嗰個 E2E 咧，即係嗰個嘅 PCE 啊，所以通脹咧，咦，又唔係咁咩喎？即係佢仲低咗少少喎，咩意思啊？本來驚佢反彈噶嘛，一路都驚通脹，因為呢個影響到息口嘅走向，會唔會減到息噶嘛嘅時間，我話拉翻上去啦，係嘛？跌落嚟拉翻上去，好啦。到10到跟住又落翻嚟喎，唔知咩原因又落翻嚟。好啦，到到10點嘅時候咧，有一個 consumer 嘅 sentiment 或者係消費者信心啊、情緒啊呢啲咁嘅指標出嚟。嗱，本來今年一路跌落嚟嘅，一次都我哋睇到個圖我哋知嘅，跟住冇跌喎，打平限喎。嗱咁啊好啦，打平限之後有機會咧會升會改善啦，或者再跌唔跌得幾多啦，係嘛？即係你本來衝緊落嚟嘅，已經辣住啦，冇再跌落去。前啲我哋睇到，好啦。咁你最初譬如琴晚你買啲 QQQ 咁啊，懟落嚟你驚啦，可能你 cut 咗啦，要你做短期交易嘅，跟住升翻上去，你又再買翻又再落嚟一次又 cut 咗，你升翻上去咁啊諗住冇事啦。點解之後你係咁懟落嚟？呢啲咁嘅懟法咧係有啲得人驚。你事後睇到咁彈就係啫，一路咁懟落嚟，原來咧阿 Trump 咧又去擴大對中國科技公司嘅制裁，即係話連佢啲子公司都去制裁。之前佢有公司係制裁嘅，阿侵係會不斷出手去打壓中國嘅，即係喺嗰個科技方面。嗱，大家要預咗，所以我嚟緊就算係呢個牛市咧，佢都不斷會有啲震盪。就阿侵咧就久唔久又出下招，久唔久又出下招。咁當然中國都唔會話係省油的燈啦，係嘛？咁啊，梗係會反制。至於點反制，你有時又唔知喎。你打東可能我反擊喺西㗎嘛，係嘛？好啦。咁就懟落去啦。
哦，你以為因為好多人覺得，咦？呢個反彈仲唔係好穩固喎？雖然係穿咗嗰啲阻力，我哋琴晚都，我哋星期五晚都想，咦？不如做啲淡咧嚇，因為覺得係反覆嘛，有機會再落翻去一啲噶嘛。做咗開呢啲淡倉，跟住一路 V 型彈，又唔知咩原因，一路拉到上去，咁跟住咧美市又回翻啲，今日期貨係跌緊啲，所以個市係非常反覆，好難搞嘅其實嚇。咁就回頭一諗啊，譬如喺年初嘅時候，如果舊年年初就已經買咗，咁你 suppose 係賺咗錢啦嚇，如果你揸住 QQQ 啊、SPY 嗰啲咁樣。咁而家年初嘅時候咧，或者舊年年底嘅時候，去到高位，你去到一逃頂，因為嗰時我哋覺得係風險會就隨時有10%啊嘛，回調，唔係真係發生咗啊嘛。你逃咗頂，你又唔乜都唔好做，等到而家升翻上嚟，至開始買翻，或者喺之前低少少嘅時候，即係升穿個20天線啊，升穿咗我哋講嗰啲咁嘅阻力位，你就買翻咧。咁你而家其實咧就真係又避開咗損失，又都可能賺咗啲錢嘅。即係如果你低啲位咁撈到，咁但係有時世界冇咁理想嚇。咁啊，有時走嘅時候就走得遲，咁啊已經跌落去嘅時候咧，買翻嘅時候咧又高咗位買，仲損失咗添嚇。咁有時就可能係喺高位嘅散戶嚟講，走咗就觀察，乜都唔做，咁可能係仲好添嚇。咁呢度咧就話俾大家聽，呢個市嚟緊都仲係會係咁噶，即係會好多忽然嚟嘅震盪，一衝就係咁樣。嗱，最近 Trump 咧，大家有冇聽過叫 Taco？我咧就開始喺 Internet 流傳，我都同啲唔同群組嘅朋友 share。呢個咩意思呢？呢個咧唔就話阿 Trump 咧，佢係點嘅咧？即係佢嘅關稅戰啊，開始嘅時候威脅啊，威嚇，哇嚇到全世界都亂晒龍，打亂晒我哋嘅秩序。對中國係140幾啊，150啊咁。唉，佢噏啦係嘛咁。咁啊，連嗰啲盟友咧都係威脅嘅性咁樣。哦，但到最後咧，種種原因咧就縮沙啦，chicken out 啊，即係初時咧就 flattening，後邊係 chicken out 嚇。咁依家咁嘅 terms 喎，咁從另一邊嚟講，有啲陰謀論嘅人就話佢梗係要咁啦，因為佢想個股市舞高龍低。嗱，呢啲係涉嫌咁講啦嚇，我哋唔講話冇真憑實據啦。佢嚇你嘅時候，你個市真係驚噶嘛？特別佢 Liberation Day 嘅時候咁瘋狂嘅，咁個市咪懟落去咯。但係如果之前佢啲 family、佢啲好友、嗰啲金主做咗 put，賺到喊啦，係嘛？好啦，到跌到咧，大家都驚到咧，真係好 panic 嘅時候咧，佢又出嚟就話：誒唔係，有90日可以換喎。哎呀，點咁樣嚇。咁啊，跟住對後嚟對中國咧，又三扒兩撥，又俾佢傾到咧，即係大家中國對佢10%，佢係30%，其實唔止嘅。我哋分析過，譬如嗰啲電車係100%。嗱，做咩大體上咧，佢係 moderate 得好快咧，因為叫 chicken out 啦嚇。咁亦都喺呢度咧，咁佢預先知道嘅，佢哋又買定啲 call，咁你又賺大錢咯。咁但係反過嚟講咧，佢個 style 係咁樣，佢 style 嚟係咁講咧，會上有落咁。咁啊，咁嘅時候，你知道最近佢都會，最後佢都會眨眼嘅，最後佢都會 compromise 咧。咁嘅時候咧，你咪 buy the dip 咯。咁事實上證明呢一次 buy the dip 嗰啲咧，勇敢地下係好低位就即係 buy the dip，即係咁呢個反彈打上嚟，你諗下而家幾個 percent 嘅啫嘛，即係賺成十幾個 percent 啦。當你未必係最底個位買啦，咁十幾個 percent 咁2個月都係好好啦，係嘛？當然呢個事後講就係咁啦，事前冇人知佢幾時出聲嘅嚇。咁佢啲老友啊，梗係着數咯。好啦，咁呢個咧，大家嘅睇法有啲話唔係，佢唔係咁嘅。咁佢係個行為模式係咁，因為有啲人認為佢係一個自戀狂啊，我覺得都幾啱啊。自戀狂啲人係點嘅咧？大家知唔知？就咧，佢好睇重自己，佢以為自己好掂嘅，佢係個救世主嘅偉大領袖啊！佢每樣嘢都好正好成，佢同埋中意人讚美佢嘅。啊！所以你個個鐘都跪低嚟舐佢啊，咁樣腳趾係好開心嘅，係一種咁嘅人格嘅人，一種咁嘅人格嘅人，同埋佢咧就係即係會佔人便宜嘅嚇。
啲人係不知不覺會佔人便宜、自戀狂嘅人，佢真係有啲自戀狂嘅，所以佢嘅行為模式本身就係反覆，就係無常。再加上咧，佢自己可能佢成日都講佢自己嘅 deal maker 啊嘛，我 make 個 good deal 咁樣咧，就兵不厭詐，呢個亦都係有呢個因素。佢係專登係咁啊，講到上天，咁最後同你傾嘅時候，係嘛？佢收你三成，你都會好似中國咁，而家俾佢收三成，哇！真係好似皇恩大赦咁樣啊！其實係好唔對等喎，大佬。佢中國收佢 10%，佢收中國三成喎，英國係10%喎，聽我意思嘛？但係你同你最初講到嗰啲50、60、70、100啊，咁哇，就好似已經好寬容啦，係嘛？當然仲有啲其他啲唔係 tariff 係其他啲 agenda，我哋唔知嘅，冇得講啦嚇。嗰啲有啲係政治嘅要求，有啲可能開放嘅市場嘅要求，咁有啲可能係對中國有利嘅。其實如果有序嘅開放嚇，即係中國嘅市場，譬如金融市場有序嘅開放，嗱唔扯遠啦。總言之咧，而家呢個市場咧好似慢慢捉摸到佢嘅 pattern 咧，咁你咪順住佢做咯。我哋唔好講對錯呢啲嘢啦嚇，即係。唔係，即係意思我哋嘅重點唔係個對錯啦。咁當然啦，佢唔啱嘅。美國有冇人遲啲會 charge 佢要去為佢呢啲咁嘅可能事業嘅 insider trading 咧係要負責？咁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啦嚇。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原來咧，我哋睇到美國嘅法律有好多嘢咧，佢當然俾個總統有好多權力啦，但係亦都有好多嘢係會制衡佢嘅喎。所以之前就好好笑啦，佢呢頭咧就話幾多幾多幾多關稅，咁跟住有一個上訴庭係國際貿易嘅，就話佢係即係話佢冇效啊，或者但係好多呢啲咁嘅措施咧都係冇效。哦，個市咧就本來鬆咗一口氣，以為好消息，但係轉頭咧。佢哋又揾翻到個上訴庭咧，就話可以暫時將呢個比較低級嘅法庭嘅呢個咁樣嘅裁決咧，可以暫緩執行。咁佢繼續揾時間咧，睇下打官司又好，或者揾啲咩法律依據去再推佢啲。但係點都好咧，因為有呢啲嘅法律限制咧，加上佢本身佢都有嗰啲時間表噶嘛，所以可能咧佢就出好多花招都好啦，嚇啊咩成。而家大家又唔係咁驚佢，佢最後大家可能係走向一個 compromise。咁卡布埋就好咧，因為如果啲關稅收得好勁，佢就會引到嗰個 inflation 又會強啲，更加麻煩係會令到美國人減少消費啊嘛。大家不嬲都知道，我哋講美國 GDP 嘅增長或者公司嘅盈利增長點嚟㗎？就係啲人消費啊嘛。咁啲人因為貴咗唔想消費嘅時候，咁你咪咩咯，係嘛？因為入嚟嗰啲嘢咧，除咗成品，亦都有原料啊，亦都有啲有啲係啲 parts，好多嘢嘅，好複雜嘅。咁所以個關稅咧，其實一般嚟講咧，佢會幾個 party 去分擔咗嘅。即係對方嗰個出口商、出口廠家可能一部分，然後入口商有一部分，最後有一啲亦都轉嫁咗去個 consumer，視乎唔同嘅產品咧，大家分擔嗰個比例係唔同咯。有啲完全可以俾消費者咧，就執晒去消費者度噶啦嘛。咁但係呢啲咁樣嘅數據我哋未睇到啊，我遲啲嚟講咧，即仲未浮出嚟嘅。咁但係呢啲有幾多亦都唔好難講，因為而家個關稅戰未打完，未知最後結果點。但係總嘅嚟講咧，係由本來好緊張，係 de-escalate 啊，即係趨於緩和。但係個趨於緩和裏邊過程仲不斷會有震盪嘅。阿侵咧，佢唔服輸又整兩條出嚟，特別係針對中國，希望大家明白嚇。但係佢啲針對中國嘅嘢咧，有好多時候咧就傷敵800，就自傷700嘅。你哋唔俾出國買 NVD 嘅芯片，咁 NVD 個股價咪漲唔起咯，就好簡單嘅啫嘛嚇。好，咁我哋再睇落去。我哋一路以嚟，今年咧就好都幾擔心一樣嘢，就係個債務，因為嗰個赤字預算咧擴大，俾息俾到萬億，唔係個億萬億美金，係擔心嘅。特別係集中喺6月份有好多債務到期。不過後嚟咧，我查一查咧，嗰個債務到期裏邊咧，大部分原來都係啲短期嘅票據，即係 bills 嚇，1年嗰啲，或者2年3年嗰啲 note 出嚇，咁啲都係啲短期到中期，長期嘅比較少。咁目前嚟講咧，嗰個美債嘅市場咧，如果講
一啲短期嘅幾年以來呢啲冇問題嘅，個 demand 係好旺盛嘅，冇問題。係嗰啲20年啊、30年嗰啲咧，係差咗嘅個 demand。咁但係因為原來6月裏邊咧，呢啲佔好少部分嘅比例，咁呢個又令到我哋比較即係冇咁擔心咯。咁另外咧，因為我哋知道，如果呢啲債務有問題咧，最後會體現喺一個所謂信用風險利差。嗱，呢個利差係點嘅咧？藍色條線咧就係嗰啲所謂垃圾債券嘅收益率。話明嘅垃圾債券咧，即係佢冇投資級別嘅，譬如 CCC 嗰啲。咁咧就有好多公司，特別羅素二千嗰啲公司就發呢啲咁嘅債券去籌錢。啊，有啲做商業地產啦，而家唔得掂啦，係嘛？即係將地產唔好啊嘛，收益咁將來還唔還到債呢個問題，有 default 啊可能。咁啊有啲頁岩油啦，又係有好多時候又發債啦，又未必有投資級別。咁你話蘋果發債梗係冇問題啦，投資級別㗎啦嚇，好高嘅級別嘅，蘋果就會話還唔到嘅。咁咁我哋一般咧，呢個所謂利差就係話將呢個垃圾債嘅收益率減咗個10年國債，因為10年國債依然被視為係無風險啊嘛。嗱，以前我哋解釋過，佢有其他嘅風險嘅，即係譬如佢一路長期發購買嚟損失啊，呢啲美金啊咁樣，咁呢咪風險咯。咁但係如果講佢作為一個債務工具咧，最緊有冇 default，佢係冇 default 風險。最近呢個有啲變化啦嚇，因為連穆迪都單歸咗佢少少，咁但係我個單歸少少唔係表示會跌火，即係佢唔係最完美啫嚇。好啦，咁呢個利差咧就係嗰個高啲嘅減咗呢個低啲嘅啦嚇。如果要擴闊，即係咩意思啊？可能就係啲垃圾債券啲真幫啲人要買啊，你俾高好多利息我咯，我覺得個市場風險係高嘅嚇，咁就會拉闊噶啦。嗱，你睇呢度咧，大家咧。喺今年嘅時候啊，呢個大概係4月嘅時候咧，之前已經係升緊上去啦嚇，呢個3月啊嘛，咁去到4月嘅時候咧，升咗上邊，升咗上邊咧嚟講咧，呢個藍色咧就係嗰個利差擴闊。嗱，當佢升過上去嘅時候，通常咧呢個就同標普500紅色線嘅就係標普500個價格，就係相反方向嘅。一般嚟講嚇。即係佢向上，佢就向下噶咯。咁啊標普懟咗落去，但係跟住咧就因為佢又有塞90日啊，跟住又依樣又同中國傾得又唔錯啊，咁樣啊依樣嗰樣啦嚇，咁樣咧就變咗咧總之咧就落翻嚟啦。但係落翻嚟到前嗰排咧，佢又有啲趌翻上咧，我哋都有啲擔心會唔會又拉一次上，但係冇升咗上之後 pull back 翻。咁你見到個標普都係嘅，呢個位就係大概佢哋升穿咗我哋嗰個重要支持位，升穿咗，跟住又回頭測試一下，頭先上面睇過啦，冇穿到又升翻上去。嗱，咁就同呢個咧所謂 credit spread 啊，即係個風險利差咧，而家唔係擴闊係收窄有關。所以呢一個咧，我哋繼續望住佢啦。如果遲啲佢又咁拉上去，嗱，好似之前或者係一種慢慢升嘅，咁我哋都係擔心。目前唔係，係佢跌咗落嚟，已經即係話咧想反彈嘅係啊，有啲想 reverse 咁，但係咧又落翻去，所以都冇即係冇話反轉，暫時未睇到反轉。嗱，但係當然啦，如果遲啲佢呢個低點高過呢個低點噶嘛，呢個低點遲啲佢升上去有高低點又高過呢個低點，咁又唔同咯。咁就可以展開一種咧反轉，即係話已經唔再跌落去咯。咁目前我哋未知，我哋繼續睇咯。所以6月都好關鍵嘅，我哋繼續睇住呢個數字，因為睇到呢個咧，你就已經估到 S&P 係點噶啦嚇。好啦，呢個係好重要，所以令到我哋覺得呢個債務咧就係可能。我哋嘅擔心過分咗，同埋你大家知道財政預算咧，又唔好睇成佢係完全係壞事。點解咧？政府肯去使錢，無論喺福利或者係就算喺軍事，你使嘅時候咧就會製造好多就業噶啦嘛，就會有好多公司揾到錢噶啦嘛。最近 Palantir 咪就咁。出面委任去做啲咩調查嘅咁，啲政府使錢啊嘛，佢即刻就拉咗5-6%，就上個禮拜尾啫嘛，佢本來創個新高又得翻轉頭，即係政府肯使錢咧，都係推動嗰個 GDP 增長一個原因嚟嘅嚇，咁所以就
兩面睇咯。咁但係你一路咁 deficit 咧，咁就係令人擔心嘅。點解？因為你個息口咁高企咧，嗰個利息咁多錢啊，俾咗個利息成個萬億，你又唔擔心有鬼係咪？一定要想辦法令到個 front rate 咧係要跌落嚟嘅，減息啊所謂，而且成條 curve 要跌落嚟。呢個亦都係佢財長 Bison 一再透露佢哋係要努力做嘅嘢。而家好尷尬，係晾住喺度，又升唔上去跌。遲啲我哋睇到。好，咁呢度咧就俾大家知道嗰個 credit spread 反映到個市場嗰個風險個情況嚇，冇惡化啦。簡單講就係、好啦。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乜嘢咧？就係、咁展望未來，咁究竟有啲乜嘢嘅因素令到我哋有信心去向好，或者有啲咩因素令到我哋擔心佢會走下坡嘅咧？即係呢一個嘅即係標普或者美股，即係用標普嚟做一個量度啦，把尺。嗱，有一個好出名嘅經濟師同埋投資策略師叫 James Paulson 啦，佢咧就係幾十年嘅啦，佢即係好有資歷嘅，有啲名氣嘅。咁佢就話咧，佢就有一個咁嘅發現咧，就喺自己個 James Paulson 嘅 perspective 上邊咧，喺 X 上面都有發展，有發表咗，就話由1960年以來啊，嗱，佢一共提出有5個 support 或者5個支撐股市嘅因素。如果呢啲因素發揮正面嘅作用咧，股市就會升。如果5個都發揮作用咧，個股市會升得比較高嚇。哪怕有一個發生作用，都會升一啲。即係12個月嚟講，咁咧佢就講以1960年以嚟咧，當每個支撐係正或者負嘅時候，對個標普500嗰年啊，即係嗰個價格嘅增長正定負。嗱，你睇到第一個係咩咧？Money supply M2 係嗰個 growth 啊，嗰個增長係增加定係倒退嚇？如果係增加嘅嗰段時間咧，對個股市係有利嘅，可以就係呢個因素可以股市可以漲到 average 嚟講咧，漲12%。但係如果係嗰段時間咧，佢係呢個 growth 係倒退嘅負嘅，咁咧佢對股市帶嚟嘅影響就減，會跌2%。另外就係分 rate 啦，呢個就好重要嘅，就係話我哋一路講話要減息減息。如果一路咁減，即係因為減息通常有個週期，一路持續咁減啊，喺一年裏邊，唔係話減一次咁啊，第二年再減，唔係嗰種14.6啊。咁另外就個 yield 啦，因為減息咧，front rate 減就減個短期嘅利息啊嘛，短期嘅利率啊，講錯咗，隔夜啲銀行借錢。咁亦都會有咁嘅帶動嗰10年嘅嗰個嘅即係所謂10年債息嘅 yield 亦都會落咧。如果呢個又係持續減咧，15%啊，反過嚟講咧，就係股市可能就會損失3.2%。好啦，另外就係咩咧？就係通脹啦。佢用 CPI，當我哋佢都用 PCE 嘅，類似啦吓。咁啊，如果通脹係即係話係下降啊，下降，即係唔好話失控嗰種，就會有9%。反之嚟講咧，咦，失控咧，咁啊對個股市下跌係影響大喎，6%，get 唔 get 到嘅意思大家？所以點解市場而家係擔心嘅？擔心即係聯儲局都係嘅，一路睇下喂，你搞呢壇嘢，呢啲 trade war，究竟對個 inflation 嘅 impact 有幾大啊？咁樣未搞清楚啊嘛。但係而家睇嚟咧，就係話最壞可能壞到邊度咧？大概都知啦，已經喺股市反映咗啦。因為咧，而家唔會去翻中國去140%係嘛？同即係中國我講下啊，同 Europe 而家又拗交啦，但拗完一輪就可能係 compromise 咯。大家 get 我意思嘛？好，最後一個好重要、好重要、非常重要嘅就係 consumer confidence，因為呢個咧，只要嗰個信心咧係向上升嗰段時間咧，美股表現一定係會比較好嘅。呢個好易理解嘅。因為大家知道美國 GDP 裏邊咧構成係幾個部分，一個就係佢係 public spending 啦嚇，好多時候私人嗰個 spending 弱咧，政府就要加大啲啦。咁但係 Trump 咧係盡量唔想用政府加大嘅，以前民主黨就中意用呢招數，
咁其實更加重要咧，有70%係嚟自所謂 private spending 啊。private spending 裏邊咧，就除咗啲老百姓飲食食衣食住行啊，或者係投資啊買嘢乜啦呢啲之外咧，corporate 嘅 spending 好緊要喎。你花多啲錢，譬如好似而家嗰啲幾個雲廠咁樣，佢哋投資喺啲 AI 嘅基建，呢啲咪就係 spending 咯。你投資嘅時候自然就有新嘅工種，有機會有剩啦，係嘛？另外就係嗰個進出口服務同埋嗰啲嘅貨品嗰個 net 啊，即係講嘅 surplus and deficit 啦嚇。咁美國而家係 deficit 嘅，但係你計埋個，但係 surplus 就唔同嘅喎。surplus 其實佢出口係都揾好多錢，但係我哋講嗰個 product 嚟講就好，就係 negative 嘅嚇。好啦，呢5樣嘢佢就提出，因為佢做咗呢個，我相信佢嗰個 stat，呢個佢有個好嘅 track 嘅 record 嘅。佢將呢5樣嘢單獨都會對個 S&P 正或者負帶嚟嗰個正同埋負嘅影響。大家 get 到意思嘛？好啦，咁我哋逐樣逐樣去睇而家，究竟將會係改善定係將會係變差？嗱，呢個最緊要，因為股市係講將來啊嘛，過咗嘅就過咗啦。將來預期係會冇咁差，或者係好，仲要更好。get 到意思嘛？好，我哋逐個逐個睇。佢咧就呢度亦都講咗呢樣嘢，就係話呢5個 support 咧嚇，如果全部都發揮作用咧，就喺即係滾動嘅12月期間咧，可以帶嚟咧令到個標普平均有16% 嘅 return，即係嚟緊啊12個月，假定5個因素都有改善。OK，好啦，但係呢度咧我就一定要補充一句，因為咧James Paulson 咧佢就冇提到 AI。即係起碼喺呢個框架裏邊冇啦，但係呢個係非常好嘅框架，然後我哋用呢個框架就可以去分析同預測呢幾個因素嘅變化，跟住就美股將來個變化。佢亦都因為用呢幾個咧，佢就認為咧喺2022年10月開始個 Blue Run 啊，嗰個牛市其實冇中斷過，一路都喺度嘅，只不過中間係一個好深嘅調整，就係因為呢個所謂 trade war 嚇，咁但係後嚟嗰個就已經係即係舒緩咗啦嚇。好啦，講翻轉頭呢度咧，我要補充一樣嘢就係話2023年點解我哋咁睇好覺得個 GDP 唔會陷入衰退，因為睇到 ChatGPT 橫空出世啊嘛，真係會投資落去噶嘛。咁事實上係喎，你睇 Meta 你仲講幾多百億美金投，你睇個沙地阿拉伯即係之前我哋拜登係將喺全世界分3類國家啊嘛，佢係第2類係受限制嘅，即係嗰啲嘅數量啊等等。阿 Trump 一將會放寬啊，哇！沙地嗱嗱聲攞6000億出嚟投資，即係嗰個對 AI 基建嘅投資嘅熱潮其實未減退，同埋仲有個應用咧，而家就喺各行各業咧要揾呢啲嘅應用啊，所謂 application 啊。中國將來都會好厲害嘅，因為中國咁製造業最強國啊，差唔多可以咁講。咁喺美國就未必啦嚇，可能喺金融度嘅應用咯，可能有啲喺其他方面嘅應用咯，總之或者醫療方面嘅應用咯，總之 application 嗰度，呢啲慢慢慢慢亦都會帶嚟啲成績，增加啲新嘅收入，成為一個新嘅收入嘅一個增長引擎咁。呢個咧，我想要補充翻嘅。但係即係當我睇未來嘅時候咧，我哋都要考慮埋呢個 AI 嘅因素嚇。AI 咧係 for decades 嘅，中間咧佢唔會話炒完一輪咁就冇，咁可能會都有上有落，即係有潮高潮退。但係總嘅嚟講咧，嚟緊10年20年都繼續要投資嘅嚇。咁想講翻轉頭呢度咧，佢就講呢5樣嘅因素嚇。大家睇到之後係咪已經即刻？咦？咁如果嚟緊呢6個月到12個月，呢幾個因素都有改善，或者係即係發揮個作用嘅時候，咦？可能由8%到16%喎，咁幾好啊？係咪？因為指數如果8到16%，個股就唔止噶啦嘛。但係個股大家識唔識揀股又另外一個問題啦。我哋而家先講呢啲大嘅先嚇，即係講咁你都可以買 QQQ 啊，你都可以買呢個 SPX 啊，係嘛？好，第一樣嘢，佢就講咧，以往呢幾十年每一次嘅 Bull Run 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大部分條件都具備嘅。今次係唔係唯一啊？佢講嘅意思，今次係咧幾樣條件都未發揮嘅，但係都竟然咁咧
係 run 到而家啦個 Blue Run，中間咧經歷過今年呢半年嘅一個咁深嘅調整。咁佢就講咧，而家咧嗱，你睇幅圖你睇到咧，誒、大家睇幅圖睇到，以前嚟講一路咧，即係佢哋嗰個 growth 都好威勁，特別係2000年咧，哇，嗰個 M2 係咁飆上去，跟住又跌啊嘛，跌到呢度咧，大家咪睇到啊，下邊咪就係一個負增長，嗰個係23年嚟嘅，就係呢段時間負增長咧，其實係拖佢到唔係24年啊。下半年啊，呢段時間，所以就拖累咗一個股市一啲嘅。但係而家好處係咩咧？重新 pick up 翻啦。我至於點解 M2 係慢咗落嚟，又增加翻啊？呢啲我哋就唔好喺度深究啦，好嘛？總之話俾你聽，而家係改善緊。嗱，我哋當然唔會指望好似以前呢啲咁高啦。咁但係你去翻呢啲5%嚇，即係佢長期嚟講可能係5、6%啊嘛。咁你去翻而家啫，而家已經係即係最近咧係4點幾%嘅個 growth 啊。咁如果去翻5%咁，咁你個股市咪有機會再好啲咯？嗱，呢個第一個係會改善嘅嚟緊。第二，聯邦利率嘅變化咧，嗱，我哋知道就減咗一次性咁大把啫，所以其實對個股市嘅影響咧係已經派先咗噶啦。但係嚟緊咧仲會減，仲會減。就係如果睇呢度咧，嗱，我哋唔逐個逐個講啦。今年下半年咧，呢個係呢個係 future 上邊俾我哋睇到，大家可以上去睇嘅喺呢個 Fed 嗰個 Fed Watch 嗰個 tool 上邊。你睇到今年下半年咧再減2次，目前係咁預計，就係分別喺9月到12月，每次係1碼啦，即係0.25。明年咧係2至3次。嗱，咁即係話呢個 cycle 係未完，但係點解聯儲局一路唔出手咧？你嘅 power 話成日威人師，喂，大佬我點鬼知你嗰壇嘢搞到幾大先咧？阿 power 都唔知究竟你想差咗人幾多 tariff，究竟你想差大陸或者最傾掂數係30定係50，咁好唔同噶嘛？你越係差得大陸高咧，嗰 inflation 嘅 impact 就越大，真係嘅，真係呢啲叫做咧傷敵800就自傷七八，真係噶。嚇！咁你蘋果啲嘢本來喺大陸做，你翻嚟都濕直條脷嗰啲咁嘅 duty，咁咪玩完啦，係咪？咪玩完，即係你咁嘅損失會好大，所以後嚟咪嗱聲 exempt 咗嗰啲咩 iPhone 啊嗰啲電子產品噶嘛。你試下你唔 exempt 嗱，前嗰排佢曾經有一段時間又發癲啊嘛，話你蘋果唔翻嚟製造啲手機，要差出20%啊嘛，真係癲嘅呢個，有時都覺得呢個，但係亦都未必係癲，佢就係咁玩。佢呢個就係個，你可以話係個 style，亦都可以話佢一種兵不厭詐，或者你話佢係做 insider information，insider 嘅 trading，whatever 嚇，總言之就咁啦。好，咁但係而家你知道嚟緊咧，都仲係要減嘅，特別係當呢個關稅越嚟越去到90日到期啦，知道咗哦，原來係咁嘅啫，又咗哦，唔係喎，原來仲大鑊啲嘅，估計就唔會大鑊啲啦，因為佢已經俾人 challenge 啦嘛。上次個法庭判佢咧，國際法庭判佢係即係冇效，係因為嗰啲各行各業啲公司大佬頂唔順啊嘛，所以夾錢咪去打官司咯。其實你諗下民間或者商人同政府打官司係好不利㗎。你打輸咗仲要打贏都做好多官司費㗎嘛。打輸唔使講啦，咁但係都要打嘅，你明唔明啊？因為真係好艱難啊嘛。啊，講到美國有呢個好處，啊個法庭嘅出嚟咧就干預你，咁佢都知自己咩嘅，佢知自己咧唔係真個權力咁大嘅，有好多要阻撓嘅，佢亦都有個時間性嘅。你搞嚟搞到出年都未搞掂個吹鍋，你點樣中期選舉面對嗰啲選民咧？係咪？所以咧佢有佢自己嘅限制啦嚇。咁但係總之個 front rate 咧嚟緊係減嘅。係咪真係咁啊2次咧？目前睇已經有咁多嘢發生咗，仲有2次咧，就應該唔會甩底啦。我覺得，get 我意思嘛？因為已經發生過咁嚴重嘅嘢啦嚇，咁分分鐘會唔會遲啲咧？即係話，咦嗰啲 inflation 咧冇反彈啊，睇多1、2個月，嗰啲 PCE 啊、CPI 仲要落多少少，咁可能就聯儲局就會喐手噶咯喎，就會減息噶咯喎，咁啊佢對個市場咪好咯？好，另外咧。就係10年國債收益率啦。嗱，大家睇到呢幅圖咧，喺2023年嘅時候，呢個22年啦嚇，1月呢個23年啦嚇，
佢曾經最高咧係升到5.021噶嘛，跟住落嚟咯，落嚟又升翻上去落嚟。最近咧，曾經之前啊，即係唔係最近，之前咧係升到上去係4.7嘅，咁啊落翻嚟幾好啦，咁落翻嚟又升上去上，嗱，即係其實搞嚟搞去咧，佢有個區間度，大概呢個區間咧下邊咧，你當呢個3.6啦嚇，咁呢度講下3.5啦，啊，即係大概係3.5啦，同埋上邊咧4.75啦，4.75呢個，即係我哋唔好用最高呢個啦嚇，就當呢個位，其實就喺個區間度運行。咁其實對美股咧唔係咁好噶，因為你大家知道10年債息升咧，即係話，我啲錢擺喺啲債務工具都得啦，仲咁多嘢投資做咩咧？即係有啲人啊，我覺得即係佢哋覺得都冇風險噶嘛，嚇，咁4厘幾收好啊，即係個收益咁樣嚇。咁所以呢個如果咧能夠遲啲，嗱，因為而家升到呢個位啦嘛，你話有冇機會再升咧？梗係有啦，但係會唔會啊升完之後落翻嚟咧？因為佢一個區間啊嘛，佢而家偏高。亦都會有機會落翻落嚟，落翻嚟譬如4啦，或對個股市有幫助噶啦。只要佢係唔好持續咁升上去，當然啦，你話佢一路而家呢個一個頂，跟住一個底，呢個頂高過頂少少，跟住又再升上去4.7咁就唔好咯。咁就即係一頂高過頂，一底高過底。但係最近有錢唔係喎，睇唔睇到大家？即係落翻嚟喎。但如果遲啲能夠跌穿呢個底咧，咁起碼俾我哋覺得起碼橫行咯。咁對股市嘅作用可能係撩嘈咗啲咯。當然最好就一路落嚟啦，因為以前嗰啲嘅 Blue One 咧都係嗰個10年債息一路落嚟，所以我哋咧一路有擔心，亦都係有原因嘅。呢個10年債息咧就好似即係美股啊，頭上一把刀啊，我哋叫一把刀啊。即係如果你一路喺貼近4.5上邊，即係上端就係一把刀嚟嘅，其實嚇。但係如果將來佢落翻嚟係3點，嗱，因為下面3.5落翻嚟下面偏3.5呢，咁又唔同喎，所以呢個咧你唔好睇佢啊，就呢個係好重要。哦，如果將來跌穿咗呢個，譬如減息幾次跌鬼穿呢個咁嘅區間，咁啊好開心添啦，直頭係嘛，即係跌出咗呢個區間。嗱，咁呢個我哋就密切去睇。目前嚟講咧，佢有機會轉差，即係再升高啲，但係亦都有機會咧改善跌翻落嚟一啲，但係未必會持續，因為佢呢度咧就俾你睇到佢上又落，又上又落。好啦，另外就通脹啦，通脹咧就咁嘅，之前你見到咧就通脹失控啦，飆到上去89咁一路落嚟咁樣，咁啊最近嘅數字咧，其實啱啱上個禮拜出嘅就係 PCE。但係再之前嘅 CPI 就好啦，CPI、PCE 都俾你話俾呢一樣嘢咧，係喺個下降趨勢，而家趨於平坦。你睇下一邊咧，都係嘅。呢個就係 PCE 咧，最近仲跌咗少少落嚟。咁你話再咁呢個最新嘅讀數係2.2啊嘛？如果 PCE 呢度 E，咁呢個2.31咧，其實同聯儲講我講2%，其實好接近㗎啦。你話去唔去到咧，真係好難講。而家其實大家係驚佢咩咧？就驚佢嗰個通脹會反彈重臨，就係因為嗰個 tariff。但係而家 tariff 咧，睇嚟係緩和喎，係緩和多過一路再勁過之前4月Liberation Day 嗰時候喎。咁所以咧，呢個可能會改善，因為改善咁對股市咪有利咯，或者咁講會令到聯儲局可以考慮減多次息，或者提前啲減息好，最後一個係好重要嘅，就係講個 spending。呢個 spending 咧，今年以嚟咧係一路咁跌嘅。2025年係得人驚嘅。嗱，之前一路升啊嘛。嗱，你見23年點解個股市好咧？就係呢個 就係呢個 consumer 個 confidence sentiment 係改善啊嘛，越嚟越好啊嘛。但係佢今年嚟講係一路跌，有一跌得都幾急㗎。你睇一路1、2、3，但係最近咧好處就係咧佢平咗啦，冇再跌落去啦。咁當然啦，bear bias 嘅人就話，你仲會跌嘅可能咁。但係 bull bias 嘅人咧就唔係啦，可能再跌唔跌幾多啦。但係佢有機會升啊嘛，即係而家係5.25啊嘛，唔係而家 actual 係50.8啊嘛，再跌唔會跌好多啦。你睇以前都係低少少啫嘛，唔低得去邊啊咁樣。咁跟住就反轉呢個 Upside 係大咯。嗱，即係從呢個嚟講咧，佢有道理嘅。阿 James Paulson 係有道理。好啦，各位。
咁我哋講到咁大堆咧，即係從宏觀嚟講咧，係有呢啲四大因素咧，加埋我哋講 AI 嗰個熱潮未退減，同埋繼續啲人咧不斷要做嗰啲 application 嘅 R&D 啊嗰啲嘢出嚟，有啲成績，有新嘅收入。咁我哋而家係轉為咧係審慎嘅樂觀對美股未來6個月到12個月，但係講係咁講啦。咁你中美博弈就一路繼續噶啦，但係呢個博弈得嚟，我就覺得又未必會去到真係話打仗，即係熱戰啊！我真係唔係好相信嚇，因為大家都個核子大國嚟㗎，你真係打仗嘅時候咧，就算你哪怕係代理人戰爭啊，即係大家唔係直接，即係 Ukraine 咧，咪代理人戰爭咯，美國唔上場㗎嚇，除咗一啲少數嘅志願軍。咁嗱，總而言之咧，我覺得兩個都核子大啦，同埋中國咧，而家呢幾十年點解咁大嘅成就咧？就喺呢幾十年對外冇戰爭，冇戰爭，亦都冇人敢欺負中國啦嚇。當然，咁有一個和平嘅環境進行建設啊嘛。你如果真係去打仗嘅時候，就好多不即係好多唔清晰嘅因素就走出嚟㗎啦。咁當然我哋唔可以排除呢個啦，因為南海大家都有同啲 Labour 係有啲嘅。糾紛啦菲律賓啊咩成，咁你東海同日本都可以有糾紛嘅，係嘛？你釣魚台嗰度揾翻嚟，即係要搞事嘅話，韓國啊，即係特別係台海啦嗱，但係呢啲我哋真係老實講，我哋就唔會考睇咁多呢啲啦，因為呢啲真係有啲超出咗我哋嘅範圍，即係話，但我哋始終覺得咧，兩個大國咧鬥來鬥去，最後會認我自己個人咁睇。我又打唔贏你，你又打唔敗我，咁你咪學習共 coexist 咯。有啲嘢就繼續競爭，有啲嘢大家仲要合作添。你而家嗰啲 climate change 有好多呢啲問題係咪啊？毒品啊咩成呢啲咁樣大家都受害噶嘛，受影響噶嘛under the same sky 係咪？即係變咗咧，我就反而覺得即係去到咁上下咧，就大家都係會勒住，因為真係有核戰嘅可能性。核戰可能性，而且咧有一樣嘢係好事嚟嘅，中國佢個經濟咧今日去到咁嘅體積咧，佢即係我哋睇唔到佢有崩潰嘅情況，佢係 slow down 啫嘛。同埋咧，即係佢個軍力係已經今非昔比。你美國打得贏中國咩？我唔覺得佢哋有咁嘅把握咯。打唔贏咪大家唔好打咯，就咁簡單。通常打得贏會打嘅地咪有一邊勁過另一邊好多啊嘛。就算 even 係咁樣，你諗下50年代嘅時候，即係所謂朝鮮戰爭嘅時候，美國都打敗唔到中國啊。咁所以咧我就唔想扯咁遠啦。總言之，即係話咧，中美就一路會繼續博弈噶啦。咁博弈咧就特別係喺科技。咁會繼續有出招限制中國呢樣嗰樣，但係，哎呀，你好多呢啲風險其實大家預咗噶啦。咁會唔會玩金融戰啊？咁啊有可能㗎。咁香港會唔會受影響？有時又好難講。譬如話你要嗰啲公司中概股 delist 佢，咁你多啲翻嚟香港，香港嘅成交仲高咗啲，係咪？好難講㗎。除非你講盡殺絕，即係話香港唔用得美金咁樣，SWIFT 唔可以用。咁嚟講，佢都同等於即係宣戰差唔多啫喎。咁你亦都斷咗自己好多米路。咁你而家睇香港嗰啲 IPO，你啲美國投行都有參加噶嘛，係咪？即係咁講啦。所以仲有好多利益互相咧，即係你中我有，我中有你咧。我又唔覺得真係一定會，但係我哋唔到，但係你話不斷會有一啲咁嘅負面消息啊、事件發生咧，令到你個股市有震盪，呢個就一啲都唔出奇。尤其是嗰個貿易關稅戰而家咧仲未完嘅。但係總嘅嚟講，你覺得係趨於緩和咯，就唔係再 escalate 咯，好嘛？至於嗰個龐大嘅國債同財政赤字咧，個風險亦都係唔可以忽視嘅。因為長遠嚟講，你發咁多債係令到個通脹咧係引發個通脹問題，咁個購買力下降。但係，唉，你美金貶啫，你歐元都會歐羅都會貶噶嘛，歐羅都會貶噶嘛。總言之咧，即係話有時嘢都係相對嘅。
所以變咗咧，即係佢始終佢唔係話欠外邊嘅債，係自己嘅債務，佢自己可以發錢，可以印錢出嚟解決嘅。咁當然啦，如果能夠即係點講咧，即係話阿 Trump 個諗法係希望咧，即係佢哋遲啲又譬如減稅或者係減少嗰啲嘅 deregulation 咧，即係金融嗰啲，其實節省佢哋成本啫，但令到嗰個更加之由嗰個市場推動嗰個經濟去增長。咁就變咗政府咧就唔使再花咁多嘅錢請人啊，或者啲消費咁樣。咁花再加上喺關稅度有啲收入嚟填補翻佢哋一啲嘅 deficit 咁樣，都未嘗唔係話冇可能嘅嚇。咁所以咧就總言之咧，呢啲都令到我哋咧，即係覺得對個股市咧，特別個股市真係證明咗俾我哋睇啊嘛，係彈到咁嘅地步啦嘛，你仲死牛一邊頸話係要再跌落去嘅，咁你咩都唔做嘅，咁講嘢就冇關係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咁樣，你即係話言行一致係咪應該做淡啊？咁你做淡你真係可能輸身家嘅喎，如果一路咁創新高上去，劫到你喊係嘛？好。咁我哋第一樣嘢想大家睇一睇，嗱個比特幣咧就咁嘅，我哋呢度我之前冇同大家分享過，但係其實我喺其他自己啲私人群組，佢行呢個蝴蝶形啊，butterfly 啊，咁樣升咗上嚟咧，最近係有好多好消息嘅，但係反而唔升喎，就喺度咧就可以有啲跌啦，有啲拉 back 啦，即係拉回啊，pull back 啊，咁你知佢星期六日都有 trading 咧，升翻啲，但今日又可以跌啲啦。佢而家咧跌穿咗20天線㗎啦，會唔會搞下搞下再測試呢個50天線係有可能嘅？但係呢個唔需要太驚嘅，因為始終由呢度升咗上嚟咁多咧，佢就算跌翻到去，如果唔穿個50天線問題不大，因為佢都係成個即係由呢度上嚟啊，成個升幅。嚇，都冇話跌翻一半啦嚇，即係可能係跌3成4成咁樣，問題就唔大嘅。咁但係亦都可能呢個搞下搞下上到嚟呢度咯。但係總言之，即係呢個形態話俾我哋聽咧，就唔好喺呢啲位高追咯。因為 butterfly 一去到呢啲位咁上下，佢就會跌㗎啦。跌幾多咧？我哋唔知，可能再跌深啲都唔定嚇，跌翻到去1萬，即係唔係10萬或者係9萬8千都得嘅嚇。咁呢個就要同大家，但係呢一個咧，佢唔係點抗風險啊？大家知，佢而且好 volatile，但係佢真係抗通脹。你諗下，舊年到而家升咗咁多，咩通脹都抵消晒啦，係嘛？即係咁講啦嚇，即係亦都可以，但係亦都可以會唔會咁睇咧？就係話，咦，將來個通脹未必係大家擔心咁勁，所以咪唔升咁多咯嚇，即係唔使升咁多咯嚇，get 我意思嘛？因為呢個外嚟咧，一個就係、其實係對美元失咗信心。點解對美元失咗信心？購買力下降啊嘛。點解購買力下降？咪通脹啊嘛。咁如果將來個通脹唔係大家擔心得咁驚嘅，之前係好擔心啊，咁啊嗱嗱聲升上嚟咯。當你唔係咁擔心嘅時候，咪落翻啲落去，get 到我意思嘛？啊，因為我自己個 interpretation 未必啱㗎，因為我對呢啲加密貨幣嘅研究咧係好有限嘅嚇。咁但係之前我哋畫咗個 butterfly 咧，都係有啲朋友唔會掂呢啲資產咧。我哋畫咗個 butterfly，即係喺未跌之前，佢應該係會升。你事實上你見到係咁嘅。喺低位上嚟啊，整攰下，我梯田咁樣啊，出上去一個 level，整攰下，出上去，咁又出上去咁。不過今次咧就個梯田同 butterfly 都已經走咗樣㗎啦，所以嚟緊咧，我哋拭目以待啦，可能還係一段時間嚇，亦都可能會測試呢個50天線，但係50天線係升緊上嚟嘅嚇。咁呢度就比特幣俾到我哋一啲嘅提示。好啦，到最後。咁如果我哋認為未來嘅股市咧係升嘅機會大啲，Upside 大啲嘅咧話咧，一般嚟講就唔好亂咁做沽空同做淡啦，同前幾個月係唔同嘅。嗱，當然你有好多 portfolio，有時你用少少呢啲嚟作為一個工具嚟對沖嘅，即係因為升市都會有 pullback 噶嘛，有回調噶嘛，咁又唔同啦嚇。咁同埋咧，標普因為畢竟之前彈得咁勁咧，有啲超賣其實，呢個我就唔詳細講啦。咁所以會唔會有啲機會拉翻，有啲拉回咧，或者有啲反覆咧，即係又升又跌。嗱，而家之前我一開始同大家講係 choppy 噶嘛，但係 choppy 得嚟咧，佢係 choppy 到 upside，即係最後佢都係 V 翻上去，但係 V 翻上去之後佢又冇話創新高，就去翻個高位咁樣，咁所以搞嚟搞去。
咁但係點到啦？就對於未來6到12個月咧，我哋轉為咧係審慎樂觀，相信會有正嘅回報嘅。其實美股嚟講，長期嚟講咧，都係一頂高過一頂，因為事實係咁樣嘅。咁但係當然佢跌起上嚟都可以好厲害，特別指數如果調整20%咧，個股可以調整40%。咁你嗰下你唔曉得逃頂又係好傷嘅，因為我哋有好多觀眾咧係以前冇買美股噶嘛，而家嚟買股，我哋只係話從今天嚟講，呢個新嘅趨勢、新嘅投資值唔值得做。啊！你話啊，唔係喎，我10年前已經買咗 NVDA 喎。哇，大佬你唔好話10年前啦，我哋2023年第一季度去突破向上200蚊嘅時候，你買貴咗，嗰時200蚊，即係而家係20蚊，你點跌都唔會去到20蚊係嘛？即係咁講。咁你將舊嘅都買新嘅，咁你永遠都冇，永遠嗰啲因為嗰啲以前人係好成績，咁咪有個持貨嘅能力咯。我哋永遠都係講緊而家新嘅趨新嘅投資好唔好而家做咯。好啦。咁咧就我哋初步諗咧，都係會後邊都係咁啦，即係用一啲 ETF 啦，搭一啲個股啦，ETF 咪呢幾隻咯，QQQ 啊、SPX 啊，金融表現唔錯嘅，如果係回一啲嘅時候咧，都可以考慮。咁同啲 AI 嘅龍頭啦，譬如 Google 而家落咗嚟，咁啊 Meta 都落咗嚟一段，睇下行啲低位度，咁睇到佢又守得住，咁啊可能慢慢吸納啲咯，啲應用嘅。AI 應用嘅 Palantir 呢啲咁樣，嗱當然佢嘅估值係貴到離晒大譜噶啦，咁但係佢話都俾我哋聽，即係佢越升越有啊嘛，咁我哋咁當然你話啊，我覺得咁高估值唔去嘅，咁啊唔做咯，唔一定要你做嘅。咁你 Google 嗰啲估值係相對平啲嘅嚇，即係喺 M7，同啲金融板塊咯，啲龍頭咯嚇，譬如嗰啲依個嘅羅賓漢嗰啲，睇佢回嘅時候咯嚇。另外咧避險咧都可以考慮黃金嘅。但係都係 buy the dip 啦嚇，咁另外 BTC 你配搭少少都得嘅抗通脹嚇，咁就係長倉為主噶啦，就 buy the dip 都係盡量唔好去高追，因為高追有時一落翻嚟咧，你特別係個股咧，你落落5%、8%，你都好難受嘅其實，如果你錢多下，咁我哋嚟緊嘅策略會係咁。好，咁啊今次咧就係希望咧呢個隔咗幾個禮拜先出呢個咁嘅短片，係幫到大家，好嘛？我哋希望以後維持翻2、3個禮拜咧，最遲出一次咁樣。多謝各位一路嘅支持，多謝各位。